大家好啊！我溫哥華地產經紀 Cindy， 家家揾樓 Cindy 好幫手，尋覓理想家揾樓揾家家。今日咧 Cindy 咧就帶大家咧嚟到呢一個咁靚嘅庭院咧，你估下我哋今日帶大家嚟睇乜嘢？喺呢一個櫻花盛放嘅季節，喺呢個咁靚嘅庭院，我今日就係同大家介紹下我即將上市嘅呢個獨家盤，2房1廁，包咗一個環迴嘅有蓋嘅露台，仲有咧附設一個有蓋嘅停車位喎。咁咧，我哋呢個單位咧真係保養如新㗎。咁屋主咧就搬咗入嚟咧，就做咗大量嘅翻新嘅。咁包括咧就地板嘅更換啦，同埋呢個廚房櫥櫃，亦都係近年裝修咗嘅。特別係浴室咧，亦都係做咗一個大嘅浴缸，同埋呢個賭台，非常適合咧就你而家係拎包入住嘅人士啦。咁無論你係首次買家，或者係投資，或者係退休人士，呢度都係非常之適合你㗎。點解？因為呢個地理位置非常之優越嘅。咁咧步行去到 Richmond Centre、Mineral 公園、Community Centre、中央圖書館啦、市政府啦，呢度銀行啦、食肆、購物、娛樂一應俱全，生活機能真係非常之便利嘅喎。咁事不宜遲啦，我帶大家咧就入去睇下呢一個單位嘅間隔，非常之光猛。呢個係一個西南邊角單位，咁有好多大嘅採光窗啦。咁就不如一齊去感受下呢個光猛同埋舒適。嚟到呢個 Woodridge Estate 呢一個屋苑咧，真係非常之寫意。尤其咧就喺呢一個櫻花盛放嘅季節啦。咁咧唔單止話呢個庭院係旺中大靜，咁咧呢個屋苑嘅設施咧，亦都非常之豐富嘅。因為佢包括咗咧就好多咧呢個訪客嘅停車位啦，仲有包括咧呢一個室外嘅游泳池。健身房同埋一個 party room 嘅，咁仲有桑拿房嘅喎。咁我哋一齊咧就去睇下、探索下呢一個屋苑嘅一個寫意嘅一個好慢活嘅一個生活模式，旺中大靜，適合唔同階層嘅人士啦，例如上班族或者係呢個投資者，又或者係呢一個退休人士嘅。咁呢個成個屋苑咧就包咗咧，總共咧就係有4棟嘅大樓啦。咁咧佢就分別呢個係7431、7411同埋7471同埋7451嘅呢3座大樓嘅。咁總共141個單位，31個unit 咧就係放我哋今日介紹嘅呢個獨家盤嘅7431啦。而且佢呢度咧，除游泳池嘅設施咧，仲係有同另外一個屋苑咧，就係呢個 Cypress Point 咧後邊嗰棟紅色嘅嗰個 building 咧，嗰一座咧就係共享呢個嗰個設施嘅。咁呢一個成個環境咧，頭先我哋講過旺中大靜，真係好值得你過嚟睇一睇。如果你想咧同我一齊嚟親身感受下呢一個屋苑呢一個單位嘅舒適同埋光猛咧，我哋好快咧就入到嚟呢個客廳個位啦。咁呢個客廳咧就方正明亮，有咧3個特大嘅採光窗，仲要係幾乎係落地嘅。咁亦都係落地玻璃窗嘅。特別咧就係喺我哋前面咧就係有一個大門咧，就可以出到去個露台啦。咁首先我哋嚟睇下呢個客廳有啲乜嘢咁吸引啦。呢個客廳寬敞，你見到啦，好光猛啦。仲有咧，我哋屋主咧就做咗搬入嚟嗰陣時候咧，就做咗呢個全新嘅地板去翻新啦。油個油嘅，咁都係近呢幾年嘅事啦。咁佢空間感十足到點樣咧？佢擺咗一個 L shape 嘅一個 sofa， 同埋呢個電視咧 sofa 同埋電視嘅距離感咧就係非常之十足嘅。係然之後呢度就有一個係 fireplace 啦。呢個空間大到咧，我哋呢度咧仲係可以咧做咗一個咧就有一個 office 嘅 corner 啦，而且係對住窗，
對住綠樹成蔭嘅室外啦。呢個係就算喺度辦公做功課都心曠神怡嘅。咁啊頭先提過咧，我哋我個屋主咧而家咧，因為佢有對兒女啦，非常之可愛啦。咁佢哋呢個空間咁，我嚟到見到佢哋真係好溫馨嘅喺呢一個小家入邊啦。咁啊佢哋可以喺度玩啦，拎開茶几，佢都要就好大嘅一個位置可以玩啦，同埋一個係可以喺度 reading 嘅非常溫馨嘅畫面，我而家都仲係好記得。咁介紹完呢一個客廳咧，我哋不如咧就睇下行過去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有一個獨立嘅一個飯廳嘅空間啦。嗱，你睇下喺一個 condo 嘅一個配置，係咪好少見到係有一個enclose 咗嘅一個獨立嘅一個即係飯廳嘅空間？呢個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selling point 啦。咁喺呢度客廳再嚟到呢一個飯廳，再嚟到咧呢個就係一個 enclose 一個廚房啦。咁呢個廚房咧有啲咩賣點咧？你見到嗰啲廚櫃咧就非常之即係去到個司令去到頂嘅呢個廚櫃即係個儲物空間係十足嘅。咁亦都係做咗呢一個好耐好襟用嘅一個咁樣嘅counter top 啦。咁你亦都會見到咧係有個雙升盤嘅設計。呢一個咧好多我啲家庭主婦咧都比較中意。仲有一樣嘢咧，我就好中意個廚櫃咧，佢係雖然做到好高，但係佢就唔係好高，好適合我哋啲家庭主婦嘅呢一個咁樣嘅配套。嚟到咗睇完呢個廚房咧，不如我哋睇下前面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個浴室啦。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咧入到嚟呢一個浴室啦。你見到呢一個單位咧，除咗個客廳、飯廳、廚房，佢呢個浴室都係一個好大嘅賣點啦。佢將呢一個空間用到十足嘅。咁入到嚟見到咧，就佢配置咗呢一個大 size 嘅呢個 Samsung 嘅洗衣乾衣機就擺喺浴室入邊啦。咁將佢個空間最大化啦。咁而佢搬入嚟嗰陣時，屋主咧佢亦都做咗呢個浴室嘅大量翻新。前屋主咧，佢個前屋主咧係做咗呢一個 counter top 嘅，但係呢個浴缸咧就係屋主搬咗入嚟做咗呢一個換咗一個大浴缸。咁花咗好多心思喺度噶啦。咁而且呢個浴室嘅空間亦都好大嘅。而家咧，我哋身處喺呢一個單位嘅主人房啦。咁呢個空間感真係好十足㗎。你見到咧，我哋可以擺到一個 king size 床，仲有好大嘅空間可以活動㗎。你可以喺度做瑜伽啦。而家屋主咧，因為佢有2個 BB 啦，所以佢咧就擺咗個BB 床啦，仲有一張大床，亦都可以擺到2個床頭櫃啦。咁呢個向南景觀嘅一個單位啦。呢個就陽光非常充足，有好大嘅採光窗，而且你見到咧成個呢個空間咧就好闊嘅，係好方正嘅一個單位。我哋呢個單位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賣點啦。你一起身咧就有呢個東南嘅光線可以滲入嚟啦，可以見到晨光啦，而且可以睇到出邊個櫻花盛開嘅一個景觀嘅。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就成個單位咧呢個儲物空間非常之充足嘅喎。你有冇見過一個喺呢個condo 嘅單位配置咧？佢呢度咧又有一個好大嘅一個 walk-in closet 啦。而且咧就喺一入門口嗰度咧，佢亦都係有一個好大嘅 storage room 同埋一個掛大褸嘅一個衣櫃嘅。而家咧就帶大家咧就入到嚟呢個第2間睡房啦。呢個就係向西朝向嘅。你見到咧，而家屋主咧就擺咗一個 BB 床啦，同埋一個單人床，空間感十足嘅。但係你而家略莫肉眼可以見到咧，其實你可以擺到一個 queen size 床，都可以3邊落床嘅喎。所以呢個配置非常之正嘅，而且咧就有個特大嘅採光窗，採光非常之充足嘅喎。呢度亦都有個好大嘅一個 closet 啦。因為屋主有嘢喺度，我就唔打開啦。你睇下，又可以擺到一個書櫃啦，有 BB 嘅用品啦。呢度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配置，而且呢個見到呢個間隔係非常之方正，方正係呢個
呢個單位嘅最大嘅賣點啦。而家咧，我哋就身處呢一個單位嘅環迴露台啦，而且呢個係一個有蓋嘅露台咧，可以咧就令到你咧盡顯呢一個生活嘅空間嘅。咁我哋企喺個露台咧，呢個係非常之罕有嘅一個環迴露台啦。咁你見到咧出邊咧就綠樹成蔭嘅。呢個成個屋苑咧就係總共咧就由四棟嘅大樓組成啦。咁啊141個單位，而我哋呢一個咧呢個 building 咧就係有31個單位，都算係嚟講係一個比較低密度少少嘅一個樓層啦。咁我哋轉頭咧就同大家出去睇下成個呢個 courtyard。咁你見到咧，我哋呢個屋苑咧又即係正喺呢個櫻花盛放季節咧，就非常之宜人嘅一個景觀啦。我哋呢個 location 咧喺呢度咧，亦都可以講係正中大旺嘅。你入到嚟屋苑咧，就非常之寧靜宜人啦，而且環境優美，綠樹成蔭，亦都有好多 walking trail。我哋呢個屋苑咧，亦都係咧配有好多嘅設施啦，例如咧就係有個 gym room 啦，有個室外游泳池啦，有桑拿啦。其實佢有 hot tub 嘅，不過 hot tub 而家好耐都冇再用㗎啦。咁就呢個整體嚟講咧，我哋轉頭可以帶大家去行一行嘅，去睇一睇。咁啊，仲講到我哋呢一個我哋屋苑嘅地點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即係 Richmond 咧一個核心嘅地段啦。咁佢離呢個 Richmond Centre 啦、Mineral 公園啦、Mineral Community Centre， 仲有呢個Brickhouse South 嘅SkyTrain 站咧，都係非常之近嘅。而且咧嗰個Richmond 嘅 City Hall 咧，亦都喺附近。咁我哋有一個比較安靜嘅內街 Mineral 街咧，一路出到去咧就係已經係呢個Granville 嘅大街啦。咁啊，無論你步行啊、揸車去邊度都非常之方便嘅。嗱，今日咧好快咧就同大家咧介紹完我呢個獨家盤啦，2房1廁，位於呢個旺中大靜嘅一個地點啦。如果你哋對呢一個單位有興趣嘅話，亦都想親自嚟呢度感受下呢個空間感同埋呢個環境嘅話咧，盡快聯絡我，我係你哋嘅溫哥華地產經紀 Cindy， 家家揾樓 Cindy 好幫手。Hello， 太陽睡之後啦吧？嗱，我哋咧就嚟緊咧。會係喺呢一個第一次首次開放嘅，就係會係4月11號同埋4月12號星期六日2點至4點，你即刻預約Cindy睇樓啦。咁如果你哋有咩問題，隨時聯絡我。